Hello，多謝大家陪阿儀一齊玩呢個遊戲啊！今次嘅任務係去油麻地，同大家一齊行街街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 Food Life 阿儀啊！唔該晒你哋啊！果欄呢係始於上世紀10年代初嘅，最初係好似啲露天街市咁樣，有啲賣菜、雞、鴨、魚等等嘅攤檔嘅，直到70、80年代先至變成只係賣生果嘅。喺呢度你會揾到嚟自世界各地唔同種類嘅生果。然後呢邊呢就係攤檔嘅倉庫嚟嘅。咁我就差不多走到去街尾嗰度啦，係時候要回頭啦。我呢就係喺冇打燈嘅情況之下，突然間轉咗。我覺得呢度有啲似 RPG game 同埋電影入邊嗰啲追逐場景咁啊！呢間有50多年歷史嘅茶餐廳，近年改造成新派茶餐廳兼咖啡店，將常見嘅港式茶餐廳食物就注入新元素，玩味十足啊！切開一半嘅菠蘿包，中間夾住好多厚切而油香十足嘅煙鴨胸。非常多汁啊，仲有京蔥、青瓜絲等等，同埋佢入邊仲有啲好似片皮鴨嗰種甜甜地嘅甜麵醬。我就會俾呢個包4個半心心，下午茶仲可以配40蚊以下嘅飲品，咁我就揀咗呢款。飲落順滑，拉花係比較少見嘅玫瑰花圖案，整體表現比坊間嘅咖啡店更加高質啊！我呢就會俾5個心心。之後個天好快就黑晒啦。我呢就沿住彌敦道咁樣慢慢行，一邊行一邊就影下啲街景咁樣。我仲睇到有人喺度街頭唱歌表演添。呢度因為鄰近天后廟，所以就叫廟街啦。除咗有算命檔攤之外呢，仲有啲賣各種紀念品嘅檔攤。半空仲掛住啲燈籠添，非常有特色啊！然後仲有一個大排檔，呢間呢就可以 DIY 訂嗰啲霓虹燈，成條廟街呢都真係幾長噶。因為我一路行一路影相一路拍片，所以呢都行咗差唔多半個鐘啊！
度係近年新開嘅美食夜市，我呢就覺得有少少似台灣嘅夜市咁。不過因為係遊客區，所以食物定價呢就比較進取啦。呢個烤魷魚好似好好食咁啊！仲有一啲港式傳統小食啊！唔經唔覺就嚟到街尾啦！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臨走之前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 Food Life 阿記啊！同埋留言話俾我聽，你鍾意片入邊邊個地方呢？我哋好快就會見面㗎喇，拜拜。